好，呢只起步嘅時候啊，好齊集雙喎呢一組啊，前面快嘅話，中間有超步速，外邊呢就翠兒威威，入邊藍眼罩風雲，粉紅眼罩仲有美麗歡星，中間粉紅帽嗰隻仲有熒妙星啦，埋邊灰馬紅眼罩富起來，出邊淺藍衫第一尾四仲有翠兒威威啊，中間夾住多利神區，後邊三隻先到先得試跑得啊，咁啊攞咗出去外邊咯，奮鬥輝煌呢就暫時殿後㗎，去到對面直路尾睇嚟個短速都唔係快㗎啦，成堆馬擠埋一齊㗎，超步速就放，美麗歡星就跟，外邊有風雲，內欄第四位啊，紅海勁啊，第五位中間有熒妙星啦，外邊呢仲有標誌亮子啦，內欄灰馬紅眼罩富起來，出邊翠兒威威，中檔尾四呢仲有多利神區啊，先到先得，大外檔奮鬥輝煌包尾入直路試跑得啊，最後直路啦，前面透出嘅話仲係超步速啊，中間紅海勁開始推進啊，中檔位置仲有風雲啦，馬林中間追，先到先得啦，外邊啊標誌亮子啦，攝入邊上嚟嘅馬匹仲有隻熒妙星啊，出邊位置多利神區接近終點，紅海勁拋離對手贏出呢場賽事，熒妙星第二，標誌亮子第三，多利神區跑第四啊！